係，即係啱啱近排琴日有單新聞係咁嘅，有個男教師就帶咗個女學生。哦，吹簫去山頂，去嗰啲咩水塘吹簫啊？冇吹簫嘅開頭，即係咧咁啊個男教師突然間傾下電話，跟然後咧就個女仔擁埋去啜咗一啖，然後一下擒拿手就揸住碌蔗係咁戳咁樣啦。咁然後男教師喺呢啲環境，喂係正常人都欲火焚身㗎啦。唔係佢喺學校啊？唔係喺上咗唔知水塘咁樣啊。係。跟住然後啊，擁咗條女，然後去吹簫，然後咧就坐26個月啦。唉，真係唔係佢個男仔咁講啫，個女仔就我睇女方報告就係個男教師啊車佢上水塘，就話叫佢吹簫啫。哦。即係兩方面嘅律師講嘅嘢唔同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，即係你香港人嘅道德框架係真係好固有，同埋永遠係唔識去睇一啲開闊啲嘅現象，係，亦都唔識得與時並進。你話即係講真，你一講援交就即刻唔好，咁其實唔啱嘅。其實呢個觀點，因為日本夠有援交咁多年啦，你戇鳩你管制佢，因為你不如管制啲雞頭。因為就係點講咧？嗱，第一係就開放紅燈區。我覺得係啊。係，即係咧呢個男人屌閪係緊㗎啦，即係呢啲叫做即係男人啊，其實係一個 sexual animal 嚟啊。係。你係需要性去令到，即係其實好似同要食飯一樣。啱。如果咧係女人未必咁明白啊，但係我唔知女人係點啊，當然有。嗱，但係我做一個男人，我就可以講咧，如果男人唔屌閪，佢會死嘅。哇！落雨喎，筍哥你冇帶遮，我有啊。我有帶遮，但係我晾咗啲皮出街，仆街啦。係咩？你晾咗皮出街？係啊。你真係含得撚。嗱，我想同你講，德國嘅女人啊，係出名性慾好強。當年有2隊嘅娘子兵啊，係世界出名兇狠同鹹濕㗎。第一，俄羅斯。第二，德國。德國嘅娘子兵啊，即係女兵啊，當年啊喺打仗嘅時候啊，美軍遇到佢都記佢哋3分。即係你唔好諗住，哇！女人好蝦，屌你老味，佢真係忽撚咗強姦你。即係講撚住你碌鳩唔啱咪攞刺刀插你咯，真㗎。你唔好諗住假，狗護士講啲嘢真係吹水啊！當年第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，嗰啲女兵咧捉到啲男嗰啲士兵係點虐待咧？捉到啲盟軍。咁你碌鳩唔硬，佢又唔會揾你屌閪，可能揾你屌屎忽啦，真係。你碌鳩唔硬，咪攞刺刀懟鳩你咯。真係懟撚死你喎。咁咧，俄羅斯嗰仲撚狼，屌你老味，冇話切袋啦咁。即係真係好撚狼㗎。呢2隊嘅娘子兵係世界出晒名，兇狠兼辣手啊！即係你唔好諗住女人冇，女人都有啊！細佬打完飛機睇到撚長定短先。唔係講真，你做援交，你又可以得到你需要嘅錢。即係咧，做後生有啲。做後生仔、後生女有啲咩好過有錢咧？咁啊係咪？即係你其實係都，哎呀講真，10幾歲啊，梗係最想去買嘢啊，食得好啊，威啊！啱。你講真，去到好似我哋中年啊，3、4張嘢啦，即係你食又食得唔多。嗱，我而家最驚最蝕場咧食 buffet 咯。係。你以前我後生，屌你老味嗰陣時，打起打落啲生蠔，而家3隻，屌你我前幾日去咗廣州食蠔。食下即係咧叫咗一打，叫完一打之後咧食下唔夠喎，跟住然後叫一打，屌食咗2隻，都要擺低啦。係啊，即係你年紀大咗係咁啊，你着得唔靚，即係因為你亦都唔會靚啦啲身形咁樣。啱。我近排聽咗蕭公子有段錄音都幾精彩，佢咧就練咗一首詩，佢就係咩人家騎馬我騎驢，係自愧低頭，唔係低頭自愧嘆不如，係回首望向拉車夫，係呢個比上不足比下愚，係即係佢講咗一首咁嘅詩咁樣。我諗下，即係去到我哋嗰個年紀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其實我諗我哋唔係算係好有錢，但係又唔係窮啦，係其實都有時有啲障礙都衝破咗，即係年輕嗰種貪威識食啊。揾到屌閪啊！係冇過晒，過咗啦，呢種過咗啦。即係而家就係反而同朋友傾下偈、鬥下嘴咁啊幾過癮。係啊，同埋一樣嘢，筍哥，你話叫啲靚妹做援交，唔做援交都好多出路㗎，大佬。香港係一個國際仲有視野嘅地方。你哋唔好成日啲年青人就係話，唔係我只係做援交做兼職啫。我兼職嗱正職你第一。你去喺我概念裏邊，有錢係唔需要做正職嘅。啱啊！屌，糜爛係有錢人嘅獨有嘅生活方向啊嘛。同埋咧，啲後生仔都可以試下做鴨咯。其實男仔，你睇陳振聰，
奶車啊！你講起陳振聰，我哋頭先討論陳振聰嘅贏面係好大嘅今次。但係我哋需唔需要？你覺唔覺得我哋應該鼓勵啲後生仔啊？啊！開風水班，屌你！我覺得而家大學應該開風水班啊！屌！真係試下服侍下啲有錢女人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最後啊，我諗係 the end of 呢個 century， 即係呢個世紀最後嘅時候，我哋係必須要服侍有錢女人先揾到錢。你聽我講一順哥。用其他手段。點解香港而家啲男仔啊，同埋香港啲年青人咁冇出路？自尊心太強。嗱，陳振聰有一樣嘢係好多而家年青人都冇，亦都陳振聰有一個借鏡。嗱，有一個大師同我講過一番説話，佢話要以魔為伍。嗱，咩叫要以魔為伍咧？嗱，我同你為伍，但係我唔同你同道。你明唔明白個道理啊？明。我以你為伍，因為我揾你做借鏡，但係我唔係同你同道，我係同你同盟。嗱，同盟同同道係兩回事嚟㗎嚇。係。咁而家嘅年青人點解會咁沒落冇出路？自尊心太強，唔襟屌。嗱，陳振聰有一樣嘢威啊，佢讚小甜點讚40次，啊你好靚你好靚。而家嘅年青人你叫佢食飯啊都似閪契爺咁撚樣啊，仔你食啦，屌你老味，今日都唔好食嘅，有冇搞撚菜煮啲咁嘢？唔係應該諗下咧，所以大家應該喺街食多啲韭菜豬紅。點解咧？韭菜咧就係有鋅啊，係咩？鋅咧係一個其實係男性荷爾蒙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產生嘅因素嚟嘅。喂，咁啊真係唔知喎。係一個增加雄激素嘅一個植物嚟嘅。係。鋅同埋生蠔都有意思嘅。係。點解要食豬紅咧？因為你習慣咧喺個口裏邊有陣血味。如果你就奶蛋。咁你食韭菜豬紅咧，一方面提高你嘅食量，一方面習慣咗奶血攤。我屌你由細到大都想揾啲咁嘅嘢食。嗱，而家嘅年青人啊，缺乏咗有好多嘢係香港個社會可以俾到你。你話視野，香港有好多嘅課程，香港有好多嘅語言嘅學校可以俾到你。香港最即係年青人即係多咗出嚟嘅係咩咧？自尊心。多咗出嚟嘅係咩咧？一份嘅傲骨啊！咁唔係叫傲氣啊，叫傲骨。即係嗰種態度係令到你屌你有冇搞撚錯，又唔襟牙又唔襟頂，屌多兩句你又唔係你有傲骨嘅話咧就係襟牙啊，唔襟屌。係你可以唔俾人屌，但係咧屌你一定做到。係，但係咧而家啲僆仔屌都做唔到。你一屌個名咪放棄咯。而家啲僆仔最叻係咩咧？放棄咯。放棄啊！最終極嘅態度係咩咧？放棄咯。你屌佢咪放棄。咁佢都有點樣放得低。屌你！你話而家年青人，你話點解冇出路就係原因係咁啊！你話你要有出路，你內地而家好多嘅市場都需要好多嘅有見識嘅人。香港係一個咁嘅城市，亦都提供到啲咁嘅人才。但係香港唯一一樣嘢就係最衰就係香港嘅，即係而家香港好多嘅細路都係一個嘅啫嘛。係香港都係啦。係啊，一紙政策之後咪養咗呢班咁嘅廢人出嚟。即係你令到個社會冇出路，就係因為咁嘅原因。我見啲阿爸阿媽而家鬧仔啊，屌你鬧都費撚事鬧。通常都係屌啊。唔係屌啊，即係話啊係咁樣細路，我係咁屌你細個都唔夠，大個你點識守規矩？個社會好多無形規矩你守啊，大佬。你唔好話破格啊，屌你老味，規矩係由格調，即係由一個框架裏邊孕育出嚟啊！你連規矩都唔識守，咪話破格啊！屌你老味，你淨係諗住睇一套電影啱個圖，點解啊？屌你都諗住入獄㗎啦！屌，咁啊可以同佢。Prison Break啊！係啊！喂，講到呢度。喂，好啦，係咁先啦。好啦，男盜女娼啊，記得。屌你，拜拜。